其實講真的，我係越用越滿足，越用越開心嘅，覺得真係冇賣錯。咁但係咪淨係得優點冇缺點咧？又唔係喎，用用下其實都有啲唔好嘅地方。安央，我係 Mira， 入手咗呢個 iPhone 11 Pro， 太空灰。其實本身咧，我係冇諗住換手機嘅，因為我本身部 10S 仲係好地地啦。但係因為近排見到太多人開箱，然之後我亦都好仔細咁樣睇究竟新嘅呢部 iPhone 有啲咩好，同埋有啲咩唔好。然之後呢個好奇心促使之下咧，我就去咗 Apple Store 啦。點知一拎上手，翻唔到轉頭，所以我就買咗呢部係 iPhone 11 Pro 256GB， 因為本身部 10S 都係 256GB， 咁根據我平時嘅習慣，我覺得都幾夠用嘅，咁所以咧我都係買翻同一個容量。雖然咧今次佢哋主打係個新色墨綠色，咁但係第一冇貨咯，同埋第二其實我本身唔太中意墨綠色，我本身覺得四個顏色裡面咧最靚都係太空灰嘅，所以咧非常之好彩地我買到佢。好啦，咁今日咧諗住全日都係用呢個 iPhone 11 Pro 嚟拍 vlog， 同大家分享一下我嘅用後感，同埋俾大家實際睇下用 iPhone 11 Pro 拍出嚟嘅嘢係點樣。唔知要等几耐咧？啊！忽然间变咗个钟，转移完成啊！终于用得啦。好，但系而家个问题咧就系、是、一路重复呢个画面啦。点样整到个 WiFi 出嚟咧？咁然之后咧揿旁边呢度咧长揿就有个更多 WiFi 设定，我就试下忘记次设定先。咁应该希望得啦。下一步继续先啦。哦，应该得啦 ，yes， 搞掂，我所有嘅嘢都喺度，所有嘅 app。講明先，咁今次分享嘅重點就係一啲我平時用手機拍片嘅，或者係影相一啲習慣同一啲我比較在意嘅 point 嚟嘅，一定就唔係專業噶啦。咁但係咧，我覺得如果平時大家都中意拍片或者係影相嘅話，都可以睇下我呢個分享用後感。首先我分享錄影嘅方面先啦，咁而家就用咗佢哋基本設置鏡頭啦。咁我而家一路行緊路，其實好頓嘅。咁第一路都覺得 iPhone 嘅防水真係非常之唔錯。而家就轉去佢哋嘅廣角鏡頭，亦都係我最中意嘅一個部分。哇，係咪勁正啊？但當然啦，就會開始見到有少少畫質開始有變差到嘅。但其實而家咧機場裡面係好光猛噶嘛，轉翻做本身基本鏡頭咧，你會見到個光度係冇問題啦。廣角嘅時候咧就會有少少嘅 noise， 咁但我覺得都係非常之可以接受嘅。同埋我好中意呢個廣角嘅原因係因為其實好多時拍 vlog 咧，你個鏡頭越廣，你可以認到嘅嘢就越多嘛。同埋好多時我哋可能身處有啲好窄嘅位度，咁呢個時候就好需要一個廣角鏡啊。咁但一路 iPhone 都系冇嘅，所以我覺得一路都覺得好可惜咯。但而家我真係非常之欣賞呢一個功能，譬如係而家推車掣啦，呢一個係標準嘅鏡頭，但係咁我咪好好多。你會覺得成個畫面係冇咁局促，冇咁逼，睇片嗰個人係舒服好多嘅。而家咧，我去到一號出口嘅附近，而家要排隊入貴賓室。第一到嚟光源比較低的地方咧，我而家用廣角鏡頭即刻見唔見到係好多點點，即係喺暗嘅地方，其實用廣角咧，那個畫質係會非常之差嘅。係，唔該。
都要個魚蛋殼啊。我其實其中一個很喜歡入 lounge 的原因，就是因為咧會有魚蛋粉食，香港機場會有魚蛋粉食噶。所以台灣的朋友或是其他國家的朋友，有機會的話一定要吃這個魚蛋河粉。我喺呢個低光情況之下，睇下呢個前鏡頭係點樣先。好明顯，側邊呢啲位係完全係勁低畫質啦。我開翻好啲，不過都係差唔多啦，見唔見到？講開廣告，我真係好滿意呢個前鏡頭。大家如果咁樣睇咧，應該係冇乜感覺嘅。咁所以咧，我準備咗我嘅 10S， 我舊嗰部 10S， 咁樣一拍埋就好大分別，係咪？基本11 Pro 咧係我佔咗1/2度，但係咧呢個 10S 係我佔咗都係1/2，但我塊面佔咗1/1咯。所以即負擔感嚟講嘅話咧 ，10S 係極度重啦。但係如果我嚟到側邊嘅話咧，有少少變形嘅，主體咗畫面嘅中間先會比較好啲。前鏡頭錄影嘅時候就唔似得好似頭先個鏡頭咁樣可以調校個焦距啦。咁佢淨係得一個焦距嘅啫。咁但我覺得已經係非常之足夠嚟講。我頭先應該喺貴賓室度坐咗個幾鐘，平時咧趕頭趕定，通常可能坐咗30分鐘到我就要去閘口，但係因為近排機場可能有管制嗰啲嘢啦，所以大家如果要嚟香港機場嘅話，真係最好預翻多少時間。Any symptoms developed after entering Korea, please call the hotline 1339. If you have visited any quarantinable disease risk areas.機喺度，但系點拎咧？點算？手停。韓國嘅屋企啦，咁轉翻相機講啦。好啊，咁今日我就用咗成日嘅呢一個 iPhone 嚟影相同埋拍片啦。其實講真，我係越用越滿足，越用越開心嘅，覺得真係冇賣錯。咁但係咪淨得優點冇缺點咧？又唔係喎，用用下其實都有啲唔好嘅地方。首先就係因為佢前鏡頭可以開廣角嘅關係啦。你開咗廣角之後咧，你個人咧其實係會瘦好多嘅，咁連同你塊面咧都會變細，睇落去好似用咗一啲 app 去縮細咗塊面咁樣。如果你係介意呢一個部分嘅話咧，咁可能你開廣角影相嘅時候咧，你都要將個鏡頭靠得近啲去影相，咁樣就唔會有出現塊面太細嘅效果啦。畫質方面咧，我覺得都係唔錯嘅，佢冇話因為變咗廣角之後咧，那個像素有低咗。然之後另外一個後鏡頭啦，咁本身就淨係影到我啦，同埋蛋糕同埋嘢飲啦。然之後我側邊嘅基本上係影唔到咁，但係咧用咗廣角之後咧，哇！成張台都影到，隔離台嘅人嘅袋咧都影到埋。幫我影相嗰人嘅位置完全冇變過咯，所以係非常欣賞。同埋我覺得咧，如果旁邊係有一啲
照明喺度嘅話咧，你會覺得咧好似朦朦地咁樣嘅，因為我影咗幾張相都係咁樣，咁所以我覺得咧，如果用廣角鏡去影相嘅時候咧，側邊可能會有呢一個出現變形啦，或者係一啲燈光會受到影響而變到朦朦地嘅一個效果。注意呢啲小位置嘅話咧，咁其實就唔大影響嘅。最重要的就是 iPhone 11 Pro 咧，有強力去推呢一個夜間拍攝的模式啊。咁頭先我哋去咗新村啦，我真的發覺係完全差好遠嘅。我咧特登拎咗10S 嚟去比較啦，咁可以見到11 Pro 影出嚟嘅相係細緻好多啦。首先你會見到天上面嘅雲啦，基本上咧 10S 係好難好隱約先會見到，但係11 Pro 是很清楚看到天上面是雲的，然後中間寫著有個紅色圈圈寫著20的這個燈牌呢， 10S 都是有一點朦朦的，但是11 Pro 是頗為清晰啦。街燈的部分你會看到 10S 其實那個光是比較打得散一點，然後11 Pro 呢它是沒那麼散， 它那個光影的範圍是沒那麼大的，連啲樹你放大睇咧 ，10S 係蒙曬一嚿咁樣咯，但係11 Pro 咧係都可以算係清晰見到樹葉嘅輪廓嘅。我估唔到11 Pro 呢個夜間拍攝嘅功能係咁強大，其實頭先我試完之後我有嚇親咯。你有咁樣嘅對比之下，你會發現原來真係差好多。因為我本身一路覺得咧 ，10S 影相已經係幾唔錯啦，但係你咁樣拍埋嚟比較之下咧，就會見高下，就會見真章噶啦。咁然之後第二個問題咧，就係佢影相咧個顏色係真係偏黃嘅。其實本身 10S 都有呢個問題，之前我已經拍片有講過，我係唔太中意啲相偏黃噶啦。跟住有好多人話咧，11 Pro 都係有同樣嘅問題，甚至乎係更加黃添嘅。咁俾大家睇下啱啱影嘅呢張相。咁其實咧，我本身啲頭髮咧係冇咁金黃色嘅。如果你要講嘅話，係偏橙啡啦，但係用11 Pro 影嘅嗰張咧，係會偏比較金啲嘅，而我嘅膚色啊，你都會覺得係比較黃少少。有好多人話咧，只要你刪咗原色調咧，嗰、那個色差嘅問題就會改善，但我覺得唔係咯，所以我唔係好明白大家點解會咁樣講。所以我係非常之認同台灣嘅一個 beauty YouTuber Gina 嘅講法，就係因為其實我都好在意佢講嘅幾個 point， 咁所以其實咧，我係睇完佢嗰條片之後，我就即刻又諗，我哋唔應該買啦。咁但係試咗上手之後，我覺得好處係多過壞處嘅，所以都係將佢買咗入嚟啦。咁因為我見到好多人喺度問我話介唔介意影出嚟嘅相或者片會偏黃，我自己係會比較介意相偏黃，但係因為我好多時 po 相之前我都會稍微調下色，咁所以咧我都勉強可以接受到嘅，因為我覺得佢嘅好實在遠勝佢呢一個偏黃。咁而片方面嘅話咧，因為好多時我用手機去拍片嘅情況，多數都係我喺出面臨時需要。要用到手機嚟拍 vlog， 咁好多時嗰啲時候我自己其實都唔會話要求個畫面會好靚或者顏色會好靚嘅，咁所以就唔構成一個問題。咁但係如果你話可能美妝你要拍一啲 beauty 嘅嘢，咁就會有影響啦。咁但係如果係我嘅話咧，我會用相機拍咯。因為它始終是一部手機，其實都不可以要求太多。如果你真的要有很有要求的話，其實買一部相機就可以滿足到的了，是不是？還有是我發覺用 Snow 去拍照的時候，它會自動變成一個廣角的模式，所以我覺得大家拍照的時候最好可以將它的美肌面型的那個位置調去零的話，拍出來的相就不會說太怪。另外這個也有很多人說過，就是說轉 Full 的時候就會有少少咳咳地，因為呢三個相機的位置不同，所以轉 Full 的時候可能那個影像的位置會有少少不同，但我覺得對於我來說就不是一個大問題，所以我就不是很介意它這個轉 Full 咳咳地的問題。反而我是比較在意第四個 point， 就是我覺得它打開相機那一下其實是有少少慢的，因為我跟 10S 比它是慢大概 0.5 秒，有時可能有些東西就是千鈞一發，你就要捕捉那一下，但是你就算是領先 0.01 秒，你都是領先了嘛。我看到艾莉莎莎她說有輕機的跡象，其實我是昨天買回來的，我開相機的時候試過
已經輕咗幾次咯，所以即係佢係黑咗個畫面，佢打開唔到相機，我要重新 close 咗個相機，然之後再開我先開到嘅。係啦，咁希望可以通過一啲更新嚟改善啦。咁最後咧就好多人問啦，我呢一個手機殼究竟喺邊度買嘅？咁因為我部 iPhone 咧就喺銅鑼灣嘅 Apple Store 度買啦，佢嘅對面啦，咁就有條巷係賣電話殼嘅，咁我就喺嗰度買噶啦，係70蚊港幣嘅啫，非常之抵。咁咧目前就係見到有金色同埋銀色，佢完全一塊鏡咁樣，所以咧你咁樣照鏡係完全冇問題。咁但係因為始終佢係鏡面，所以咧係會黐到手指毛嘅，咁所以如果会介意嘅朋友咧，就真系会用唔到噶啦。如果大家在意嘅点咧，同我都系差唔多嘅话咧，咁希望我今日嘅分享可以帮到大家啦。咁至于旧嘅呢个 tennis， 我会点样处置呢？就系我会俾我妈咪用，因为咧我妈咪系从来都冇用过 iPhone， 佢一路都系用 Android 机嘅，跟住我一路都好想将佢推落去用 iOS 系统啦。咁终于系一个好机会。咁好啦，今日条片到此为止啦。如果中意我今日嘅分享嘅话咧，记得帮我揿 like 我啦，记得 follow 我 IG 嘅话咧，就可以知道我多啲嘅韩国生活啦。记得揿埋订阅同埋小铃铛仔咧，就唔系错过最新 video 啦。我哋下条片都再见啦，多谢你嘅收睇，拜。